今日618，咁樣去唔到淘寶，買唔到淘寶嘅618嘅優惠嘅話，今日就而家嚟呢個 Amazon 嘅 Outlet 度睇下有咩賣啦。嗱，呢度就係 Amazon 嘅 Outlet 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咩嘢賣先。咁你睇下啲水煲咧，原價16個幾可以去到個幾㗎。咁有陣時嚟到都有啲好優惠嘅嘢執到嘅，因為主要係啲人 return 翻嚟嘅貨嚟嘅。咁呢一邊就係廚房用品嚟嘅，咁呢個係朱古力噴泉啊！啱啱俾人話應該話唔俾拍片，呢個就係玩具區嚟嘅。好多玩具可能都係 made in China 㗎啦，有簡體字呢度，咁就可能做緊90% off 啊，或者70% off 咁樣咯。咁有啲玩具啦，呢啲係咯，佢原價可能Amazon賣緊20磅，而家就做緊3個幾咁樣。嗰啲卡 game， 有啲砌圖啊，有啲畫啊，有啲電腦用品。咁呢啲 Logitech 嘅 mouse keyboard set 咧，佢原價係話59個幾，即係話600幾蚊喎呢 set 嘢。咁而家優惠就係10磅咯。咁呢啲可能我諗喺香港買呢一 set 嘢，我諗都係百幾蚊，即係10幾磅嘅啫。咩電腦產品啦？哇！呢條係 USB 線轉做 cable，咁要10幾蚊，1磅幾咯。咁有啲 keyboard set 啦，呢啲就平啲咯，4磅幾。好啊，大概係咁多先。有啲聖誕節用品呢啲啦。好啦，係咁多先。